都算係半個公眾人物啦嚇！你竟然支持新七宗罪，我阿妹做錯咗啲乜嘢啊？佢殺人放火啊嚇？定係佢傷天害理啊？咁佢搞窿端搞逼先啊嘛，咁係啱噶嘛，咁係代表我阿妹要死啊！阿先生，我應該冇得罪你喎，你捉我嚟做咩啊？Andy 咧 ？Andy 喺邊度啊？如果我得罪你嘅話，我同你道歉啊！你放我哋走，我咩都唔講啦。定係你想要錢啊？你講啊！我有幾多我都俾啊，好唔好啊？一成，按照佢收到。係分別第一 team 人去後台同埋主控室 stand by， 其他嗰啲去走廊。 Yes sir。阿飛跟我。好。你認唔認得佢？佢叫陳以達，係我個妹，新七宗罪嘅受害人。你點可以唔記得佢啊？就係呢咁嘅人，打咩新七宗罪，攞我妹嘅死嚟去幫你揾錢呃你，呢啲我算，你都算係半個公眾人物啦嚇！你竟然支持新七宗罪，我阿妹做錯咗啲乜嘢啊？佢殺人放火啊嚇？定係佢傷天害理啊？咁佢搞窿端搞逼先啊嘛，咁係啱噶嘛，咁係代表我妹要死啊！我妹死咗，你白片抽淚水，你賺唔係啲咁嘅錢，你係咪人嚟啊？咁我人識啫，又唔係我害死佢。你放心，我好快可以幫我個妹報仇。全世界準備，仲有1分鐘就開始直播。所有人聽住，1分鐘之後直播。你睇下佢問得唔得？如果 OK，我哋就好啊 ，thank you。大家好，我係主持人 Sharon。今日好開心可以邀請到幾位嘉賓，同我哋用心理學嘅角度剖析下最近嘅全城熱話新七宗罪。首先歡迎港島總區刑事部警司張滿光張 Sir， 同埋2位著名嘅心理學家彭德成博士、傅陽山教授。咁彭博士啊，從心理學嘅角度嚟講，點解呢個世界上會有連環殺手嘅出現呢？嗱，基本上咧，連環殺手咧屬於反社會主義，大部分係源自於佢家庭嘅背景、成長經歷、社會嘅壓力。我相信好多市民會想知道，兇手行兇嘅慾望係咪天生嘅咧？咁心理學家係點樣可以幫到警方去追尋呢個兇手咧？呢個話題咧係我哋學術界一個永恆嘅問題。有研究報告指出，重罪犯大腦入邊嘅 MAOA 同 CDH13咧含量極低，影響細胞代謝，令到自我控制能力薄弱，咁會導致咧容易做出犯罪行為。咁你嘅意思即係話，有人一出生就注定咗佢就係罪犯？我唔係咁嘅意思。喺我哋心理學嘅角度咧，正正就係相反。冇人天生係殺人狂嘅，就算佢哋有先天上嘅缺陷，都唔可以成為絕對嘅證據。因為人嘅心理咧，往往會受到後天嘅影響。傅教授，你之前都嘗試去輔導過一啲出咗獄嘅罪犯啦，希望佢可以改過自新。但係問題就係，點解呢啲罪犯都會重複咁樣犯罪？係咪真係代表心理學係幫唔到佢哋咧？試諗下，我哋都唔歡迎佢重投社會，咁佢又唯有繼續犯錯。我哋心理學係相信後天嘅改變可以克服先天嘅缺陷。我自己唔係好同意。我捉過嘅犯偷呃拐騙、殺人放火都有。
而我自己覺得新七宗罪嘅殺手，佢純粹係為咗滿足自己嘅衝動而去殺人。我想知道心理學家點樣可以幫到我哋警隊去捉呢個兇手咧？我哋要界定新七宗罪係邊一類型嘅連環殺手。嗱，佢唔係一個因為一時衝動而犯案，而佢做嘅所有嘢咧都有晒全盤計劃嘅，所以我相信佢係一個着重過程型嘅連環殺手。副教授啊，想問咩叫做着重過程型殺手啊？着重過程型殺手咧有個特質嘅，佢哋認為剷除某一特定群體咧係佢自己嘅使命，就好似而家新七宗罪咁。我想問下點樣可以阻止連環殺手去再出現呢？一個和諧穩定嘅社會，一個良好嘅家庭教育咧，係可以減低呢啲情況發生嘅。傅仁生教授，我相信好多人都冇你咁好嘅家庭，好似你爸爸顧德善先生咁，所以有其父就必有其子。我仆街，不知所謂。相信兩位都傾得有啲意猶未盡啊，但我哋已經收到好多觀眾嘅phone in，咁事不宜遲，我哋有請下一位觀眾。主持人你好啊，我想問下張 Sir 咧，警方係點樣揾到第二名受害者陳以達㗎？同埋我想問下 Dr. Fu， 近日你嘅拍檔有好多外間質疑嘅聲音，我想問你認為佢適唔適合繼續做教育工作者咧？唔好意思啊，我唔知你所指嘅係邊個，所以我回應唔到你嘅問題。傅仁山教授，你咁聰明，冇理由唔知答案嘅。你講嘅係楊子飛，佢失咗蹤喎，係咪同你有關㗎 No， 我已經問完，唔該張 Sir 答咗我嘅問題先。因為件案仲調查緊，我唔係好方便透露太多警方嘅調查手法。不過主要係警方派出大量嘅人手，先至可以將受害者遇害之後第一時間揾出嚟。我上網睇到咧，陳以達自殺嘅時間同劉亞威被綁架嘅時間係一樣嘅喎。點解你哋會揾到一個又揾唔到另外一個嘅？係咪警方做漏咗嘢？呢位觀眾都幾適合做偵探喎，唔知你嘅消息喺邊度得翻嚟嘅咧？上網揾下咪有咯。係喎，我見到第一時間去到現場嘅係其他警察，點解佢哋今日唔出嚟嘅？佢哋出邊做緊嘢，唔得閒。如果冇記錯嘅話，一位係叫邢海，另一位係叫丁樂峰。我想同大家講，陳以達自殺嘅時間同劉亞威被綁架嘅時間係一模一樣，即係話警方好可能係中咗兇手嘅調虎離山計。各位 APM 嘅觀眾，我係有份演出企業強人嘅龔嘉欣，我係有份演出企業強人嘅吳子聰，啲精華片段係咪好正呢？快啲 click 下邊條 link 去我哋歡樂 APM like 同埋 subscribe，去我哋嘅歡樂 APM like 同 subscribe，收睇更多 TVB 嘅內容啦！